各位，今日係5月5號，迎嚟咗24節氣立夏。立夏係夏季嘅第一個節氣，一齊告別春日嘅溫柔，共赴夏日嘅熱烈。立係建立同開始嘅意思，夏響古語入邊係大嘅意思。萬物至此已經長大，得名立夏。由於中國幅員遼闊，南北跨度大，各地嘅自然節律不同。立夏時節，中國只有福州至南嶺一線以南嘅區域呈現出綠樹蔭濃夏日長，樓台倒影入池塘嘅夏季景象，而東北同西北呢個時候先至啱啱有春天嘅氣息。立夏時節，蟬蟲開始鳴叫，預示着夏季嘅開始。蚯蚓出土活動頻繁，象徵土壤濕度上升，作物開始蓬勃生長，瓜類植物開始生長，預示住夏季作物種植季節已經開始。立夏時節仲有立夏飯，飯入邊增加咗眾多嘅食材，譬如綠豆、黃豆、青豆等，或者一啲其他食材，做出嚟嘅立夏飯顏色各異，味道亦都唔同。各位，今日係5月5號，24節氣立夏。